呢個唔係蒜頭啊，呢個係有我哋廣東特色嘅橋頭啊！你去酒樓啊，食飯之前啲餐前小菜就有佢嘅蹤影啦。我上咗樽啱啱食完，啱啱入手咗一樽新嘅，你睇下幾正。呢啲橋頭呢係用低鹽乳酸發酵做嘅，係用傳統嘅釀造糙米嗰啲醋啊加工做嘅，就冇加任何嗰啲醋酸啊嚟增加佢嘅酸感，因為佢時間夠長，一啲辛辣味都冇。哇！你睇下佢啲色澤米黃色嘅晶瑩剔透，呢個就係純發酵出嚟嘅顏色啦。北方人呢就中意食咩呢？食嗰啲葱蒜。廣東人係食咩啊？橋頭，一開蓋就有得食㗎啦。橋頭呢，佢有特有嘅香味，口感酸甜爽脆。你平時當零食又可以，餐前食更加可以。又或者你冇乜胃口，煮碗白粥加橋頭，胃口即刻好返。25個8有2樽，新鮮日期發貨嘅。